係，大家好，又係我 Jimmy Lam 咧，今日帶大家嚟睇一個本嘅。咁呢個咧就非常之罕有嘅，就係呢個薄扶林嘅。咁點解話罕有咧？因為一般嚟講咧，大多數嘅別墅啊，同埋啲 house 咧，喺港島區嚟講咧，多數都喺南區喺淺水灣啊，係赤柱一帶嘅。反為咧喺薄扶林裏邊嘅供應非常之少，尤其是仲要新屋添。咁一共佢咧個項目咧就28,513平方尺嘅。咁係由呢一個宏安地產同埋呢一個錦華集團咧係一齊聯合咧係發展嘅。咁咧仲有7間屋。咁而家我哋身處呢個位置咧好特別啊，因為點解咧？大家見我喺度評估講嘢，其實呢個咧係可以佢升降嘅泳池嚟嘅。咁咧係一個好新嘅設計咧，變咗佢可以融合到花園同埋泳池咧，係兩者合而為一嘅。咁一陣間我哋入去咧就先睇睇呢個單位先。咁多謝大家。咧別墅咧個大門嘅位置啦，咁旁邊咧就原來係可以去廚房嘅喎。原來廚房咧係可以咧直出咧後邊呢一個咧花園仔嘅。咁廚房咧係我最中意啦，因為點解咧？我都好中意煮嘢食嘅。佢除咗嗰個儲物嘅地方好足夠之外咧，爐頭嘅煮食咧個爐火一定係好夠啦。咁同埋一樣嘢咧，本身咧有個 island kitchen 嘅。咁同埋呢度咧，就旁邊咧就係工人房嘅地方啦，工人洗手間啦，同埋工人咧嘅地方。至於咧客飯廳咧就好寬敞啦。咁我哋咧可以見得到咧，客廳咧可以放到張 L 型嘅梳化之外咧，仲有4張細嘅獨立嘅梳化仔。咁至於咧飯廳咧個圓形嘅飯廳咧，一共咧係有10個人設計嘅獨立嘅設計位。我哋由呢個飯廳客廳咧就唔搭 lift，試下行樓梯咧上去上邊有嗰層嗰3個套房嘅。咁你見得到啦，行個樓梯咧我都輕鬆嘅。咁當然啦，有老人家嘅話咧，有電梯咧，一定方便好多。咁嚟到呢度咧，佢除咗3個房套房之外咧，係有一個家居室嘅設計嘅。咁呢度可以咧，大家坐喺度傾下偈啊，聽下音樂啊，咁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嘅。飯廳客廳上到樓上咧，就係3房嘅設計，係套房嚟嘅。咁我哋可以見得到啦，因為頭先我都曾經講過咧，因為呢度咧樓底係好高嘅，咁所以咧上到樓上呢度咧，當然啦係佢個人嘅喜歡啦。咁呢個設計咧就可以咧做到咧樓上咧係有一個小閣樓嘅設計嘅。咁呢個構思非常之好啊！咁啊3房當中咧都係好實用、好好用嘅。嗱，呢個另外一個房咧係上樓上嘅閣樓嘅，咁啊空間感咧係做出嚟咧，俾你感覺得到啦，知道好足夠。因為咧，其實有時我哋買樓嘅話咧，尤其是別墅，最緊要咧佢樓底夠高嘅話咧，其實咧除咗個尺數之外咧，即係等於你個空間感咧都賣咗咧，係賺咗嗰個尺數喺度嘅。如果大家睇到呢度咧掛咗個窗簾咧，足足有成10幾尺嘅，咁就可想而知咧，嗰個高度咧個空間感係幾咁足夠啦。咁呢個套房咧，亦都係啦。當然啦，別墅嚟講嘅，梗係可以咧，個房咧都可以3邊落床啦，同埋個洗手間啊。嚟到頂樓咧，就係一個最大嘅主人房啦。咁啊，主人套房咧呢一邊咧係有一個書房嘅位置啦。咁唔單止3邊落床啦，仲可以喺嗰張床嘅前邊咧係擺到套沙發添。咁可想而知道咧，嗰個空間感咧係幾咁足夠啦。樓底又夠高。嚟到天台呢個位置咧，
我哋會發覺咧，佢有電梯嘅，因為呢個電梯唔單止咧係去到每一層，連天台咧都可以直達嘅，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優點。咁而我哋出到去呢個天台咧，個地方咧都係好廣闊㗎。咁我頭先都講過啦，因為一般咧嘅別墅啊，或者啲 house 咧，多數都喺淺水灣啊、深水灣、赤柱一帶嘅。能夠喺薄扶林呢一邊咧係有別墅嘅咧，係非常之罕有嘅。而我哋呢個天台裏邊咧，嗱望到一個地方咧係有個天窗嘅。呢個天窗咧應該好明顯咧，就係可以咧喺頂層嘅主人房裏邊咧，應該可以採到光啊！呢個平時一個好好嘅設計。嗰個客飯廳咧行出嚟咧，就係前面呢個花園啦。咁當然啦，個花園好廣闊啦，望出去嘅景咧係非常之開揚嘅。咁今日嘅天氣咧雖然唔係咁好，咁但係咧採光啊都好足夠嘅。都好足夠嘅。咁呢個項目嘅優點咧，呢7間別墅咧，大家都可以睇得到啦。因為咧新嘅別墅同舊嘅當然冇得比較啦。咁最好嘅就係咩咧？佢個設計咧係夠晒古典，好華麗嘅外牆嘅外形嘅。本身呢度嘅停車庫啦，咁呢個嗰條 driveway 咧非常之好嘅。咁嗱，個車位咧，頭先我睇嗰間屋咧。呢個車位咧，我相信咧點樣泊咧，泊2、3個車咧都完全冇問題，係好寬闊嘅。大家呢間 house 咧已經睇完啦，咁我哋落翻嚟地下咧就見得到啦，就一路我提及到呢個電梯。咁呢個電梯咧就非常之方便嘅。咁而旁邊呢度咧亦都有個好重要嘅地方，就係成間屋裏邊咧，我哋都冇提到個車庫。其實個停車位咧就完全喺下邊咧係可以足夠咧泊幾架車㗎。咁希望大家咧對呢間屋咧滿意。如果有大家對間屋有啲咩興趣咧，隨時歡迎咧俾電話我哋嘅。咁好多謝大家收睇，好多謝。